好，而家喺前面嘅，你就會見到有條橋，而呢條橋就係一個邊境嘅橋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係巴拉圭，咁過咗呢條橋嘅對岸呢，就會係阿根廷啦。好，咁我就俾你即係環繞睇下呢個邊境沙灘。而家呢段時間係晏晝嘅1點，冇乜人正正係冇乜人，而個天氣都幾熱下㗎，攝氏33度。咁我就喺度 hea 下游下水咁樣咯。好，而家4點45分嘅星期四，你見到周圍都唔係好多人，正正就係鍾意唔係咁多人。因為如果喺另外一個再出名嘅沙灘叫做聖荷西咧，佢嗰面咧就喺呢段時間會好多人啦。但係呢個海灘呢個沙灘聖伊斯都又冇咁多人。咁喺星期四呢段時間係幾好嘅，係有好多空間可以用。都係一個好自由、好無拘無束嘅一個又輕鬆嘅一日啦，喺呢個沙灘。咁多謝你哋收睇，請俾個讚同埋訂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